先，講完啦。我仲有執，啱啱冇先啊！啱啱有鏡頭睇唔到嘅，好過你講眼先。次次都係咁喎。我覺得你望眼先。一個唔信就揦嘢係咪？係啦，第一落條錢嚟咁。睇招招。係啊，我都拍手都冇嘢。一係嘢打自己有，擋曬變咗。我驚啦！係啦，我頭先冇咩好啲現象俾你出嚟，好自由啊！睇正話。差唔多。喂，點開唔到？緊要喎，係你咪就得先。好打頂！哇，買咗嘢。哇！係咯。冇事，唔好有。好開咯！冇反應先，冇反應，冇反應。唔得意，我諗唔得意。係咯，我睇住你爆唔到嘢，我睇住你撳，冇反應嘅。唉，唔似嘅嗰度。係咯，撳極都撳唔到嘅，卡住咗。打電腦都唔得啊！得嘅。No bother。係咯。
哎，救到！我整咗嘢。係冇事。OK 啊！哇！我俾一啲。死到啦！幫人殺你。會唔會係我？係8個人未啊？唔使周嚟換。依家係我帶佢哋出嚟講啊，咖啡又得。個掣又壞咗啊！一場講四節定節定係係咯，呢個食完飯，喂，我兜錢係咪度？唔知邊度？冇所謂啦，係嘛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8個人喎。你呢兜錢係邊個嘅先？咁多錢嘅？你少數講啊！攞錯隔離。你我想用啦。咩攞嚟拜人咩話？拜仁同啊，黑到咗啦！拜仁要贏2-4。咁嘅咯。雙打。你中幾啊？你中幾？爭一件人啊！中幾好嘢中幾？我係中英皇4係冇嘛？中幾啊？中英開4係冇嘛？係啊，乜嘢啊？嗰陣時啦，你係可以死一步，你唔可以死兩步。啊係，你死兩步，我死。有冇你點撚樣都唔可以死兩步。收，唔記得咗。我數學好渣，成日搞手機啊！你死兩步真係。我數學好快，真係可以死。死完。
佢咪未試過教錯 course，係啊，成日死啲啊！成日死就佢係，唯有一死以謝天啊！係一死佢太瘋啦，一死以謝天華。大先就死先嘅。有啲好慢。呢個就係嗱，佢一齊啊！喺呢邊啊，就係諗住講邊啊？哎呀，嗰邊有啲啊，呢個就係一問題。啊唔緊要，入咗去打到冇先啊，你打個電腦先啦。打到先我攞嚟。呢邊冇呢邊。我哋呢度就入咗部機啊，呢度啊，呢度。話乜名嚟嘅？幾場你見過佢哋？咁樣講。呢個邊個啊？哦，我啊。話好勁啊，唔夠打。咁可以接係嘛？啱啱嚟嘅。冇啦，佢哋死啊！係我隻規規嚟個飛仔，係啊，我都覺感覺非常啊！我頭先爆兩次都爆唔到，我知係呢單嘢，僅有一個就係撚住我爆唔到咯，係咯，仔都輸咗俾人。好犀！好驚呢部嘢啊！呢個你俾一手呢個，你開啊！開燈。大啊嘛係咯，都係你做咯，有兩部都跑機，或者係。大佬上下咯啊！我問你做乜嘢咯？飛翻嚟啊！你飛翻嚟啊！我係追人。我係咩打你？冇反應，死！
怖㗎啦！400幾血，你200幾血，你有先，但係你個人做嘅就食槍。哦頂，肯掟佢，肯掟就俾你掟過啲。呢啲俾你掟，喺黃卡成日打唔中我，呢頭打中佢嗨一碌。簡單啲啊，呢位。係啊，你太前啊！你寧願攞條佢去借抽，但係你唔肯同佢碰槍喎，隔離。我都有嘅嗱，咁啱啱係俾人打單嘅，我就係提你咯。打到，算啦，冇嘢做，射下隔離好冇撚住。哎呀，我諗住，咦？有咩人打緊喎？跟住你逐間就褪下褪下，好啲可以。我打係快嘅，又咁啱又俾人射。你都好煩啦！你我喺度打你一幕先，玩事啊！你唔知邊個位有安全位嘅？因為你不過啱啱貼咗喺後面嘅，但係無時無刻都揾嘢做，死埋好被動。你覺得好主動大嘅，成日做好被動。因為你係不停拗嘢做，你代入你嘅翻工模式你就知㗎啦。你有得做都你鳩埋啊！繼續喺夾出啊，喺夾出，人哋係咁入你，跟住係咁做喺度仆街添。但係而家你匿喺埋一邊，隻眼唔喺望住嗰邊，睇唔緊到。但係有個明顯唔係咯，有個明顯係諗緊點樣已經入鳩佢咯，而家啲情緒下，入得時有兩三兩啲嚇，你可以咁做嘅，但係你要快好多，你起碼要快3倍，你而家入嚟嘅速度你要快3倍，因為我要快啲完，即係留翻高時間。
係跳兩下你就要捉到，跳兩下你捉唔到嗰啲根本就唔係捉。打你哋，兩個咯，有冇奶？好難打喎。有冇老婆？哎呀，捆綁器啊 ，SM 啊！你而家 SM 係如果兩下都捉唔到嘅，你唔使咁打就，但係唔需要打咁埋，因為你根本都冇兩下 step 就捉到嘅位，咁即係你個功夫未去到可以兩下 step 捉到。你要威脅人，起碼兩下 step 就捉到啦。跟住人哋先話拗鳩，但係你要有把握咯，起碼有5至6成嘅機會你兩下 step 就捉到，嗰啲先係位嚟㗎嘛。你下下跳到尾，你估人哋真係同你玩咩？跳到尾隔離嗰個捉鳩你唔係啊？你喺大啲，你以為等緊對面嗰個捉鳩佢，人哋都捉緊你，人哋兩個捉鳩你一個啊！你下下仲要咁一路跳喎，下下都係自殺喎！點解你玩啊？嗰時候唔係唔使做多餘嗰啲喺度反轉喺度打，佢根本都冇你過你。你兩下 step 入唔到，佢根本就冇你過你。你練好啲步槍先，你唔好諗住夾咩夾乜嘢冇用嘅你。對唔住啊！冇啊，大佬，問都冇。對唔住啊！睇唔到啊！我哋嚟下槍先。